猛然間好痕癢，哇！從入邊猛咳出嚟喎，越咳越厲害喎。咁我呢就由佢咳唔得，由佢咳越咳越厲害，放大變咗放大加強咗咳嗽嘅感覺啦。咁我馬上就運用我原創咗嗰個10年之久嘅氣動同埋聲頻嘅震動嘅能量衝擊呢個咽喉，用呢個物理方式嚟修療佢。咁樣平滑嘅震動就效果冇咁好。我調選咗一個衝擊嘅，用意念將呢啲震動嘅衝擊投射到咽喉嗰個好痕癢嗰一點度，5分鐘之內就出現效果啦。頭先猛烈咳嗽呢，依家慢慢就平息落嚟啦。